我媽係我唯一嘅親人。我細個嘅時候，佢一直都好忙。個衫洗好啦。哦，咁快嘅？係啊，趕住載我仔。哦，慢慢行喎。啊，好。只有喺食飯嘅時候，我先見到佢。家煩惱。無論幾忙都好，佢都會陪我食飯。家煩。仔，加啲飯啦。今晚翻唔翻嚟食飯啊？唔知啊。而家輪到我好忙，我喺見面嘅時間就越嚟越少。Hello，媽。今年翻唔翻嚟過年啊？好忙啊，遲啲先傾啦。OK啦，我唔阻你啦。過年咯，今年又唔翻啊？媽，我終於明白佢點解時時叫我加飯。其實我食耐啲嘅話，我就可以陪多佢一陣。